港人北上如何辦理居住證以及買醫保嘅攻略貼士。Hello， 大家好，我係指甲兄弟嘅 Mia。咁今日分享俾到大家嘅呢一條片嘅話咧，Mia 係分咗4 part 嘅。第一 part 咧就係居住證嘅申請條件係乜嘢咧？第二 part 咧就係港人北上到中山，如何辦理居住證以及點樣去買醫保呢？咁醫保嘅報銷比例係幾多呢？第三 part 港人北上到珠海點樣辦理居住證啦，以及點樣去買醫保？咁報銷嘅比例同中山係咪一樣嘅呢？第4 part 咧就係異地就醫啊，譬如話我哋喺中山買嘅醫保，我喺深圳睇醫生，咁可唔可以呢？咁今期 Mia 就會圍繞住呢4點同大家一一去做分享嘅。首先我哋講第一部分就係申請嘅條件啦。咁好似香港啊、澳門啊、台灣嘅朋友喺內地辦理嘅居住證嘅全稱咧就係叫做港澳台居民居住證嘅。咁申請嘅條件咧有3個嚇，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要喺內地住滿半年以上，咁第二個咧就係要喺內地有一個穩定啦同埋合法嘅一個住所，咁第三個咧就係喺內地就讀學校幾年以上嚇。咁以上3個條件嘅話咧，你只需要滿足其中1個就可以噶啦嚇。咁好多港人朋友北上置業咧喺中山咯，或者喺珠海買咗屋苑嘅，咁大家咧就可以攞住房產證啦去辦理居住證就得噶啦。咁就有觀眾朋友想問啦，如果層樓嘅話咧唔係我本人嘅，層樓咧係我爸爸媽媽嘅，或者咧係我仔女嘅，或者咧係我朋友嘅，咁我哋可唔可以辦理居住證呢？答案係可以嘅。咁如果產權人唔係我哋本人，可能係夫妻關係啦、仔女關係啦，或者係朋友關係嘅，咁呢一種嘅話咧都係可以辦理嘅。如果係夫妻嘅情況之下嘅話咧，我哋只需要做多個步驟咧，就係影印我哋嘅結婚紙啦。咁如果係仔女想辦理嘅話咧，就影印出世紙。咁如果係朋友想辦理嘅情況之下咧，咁我哋嘅業主咧就要出一個聲明俾到佢啦，證明咧佢喺我哋嘅屋企居住就得噶啦。如果嘅話咧，我哋係第一次辦理居住證嘅話咧，就記得去影相館影一張相，跟住咧影相館就會俾張回執俾到你噶啦。咁我哋記得咧就攞住呢張相啦，同埋回執同埋房產證啊。咁房產證如果唔係本人嘅話咧，就記得出示多一份證明啦，就係頭先所講到嘅嚇，以及咧同埋我哋嘅回鄉證啦、身份證啦，去到你當地居住嘅一個市民行政服務中心辦理就可以噶啦。係咪非常之簡單呢？第二部分就係咁，我哋辦理咗居住嘅好處係乜嘢呢？就係可以方便到大家去買到內地嘅醫保啦。咁有咗居住證先至可以買醫保嘅。咁如果話大家唔係喺中山做嘢嘅，或者咧唔係中山嘅戶口，只可以買到城鎮居民醫療保險，險種咧只能夠買1檔嘅。咁申請嘅條件咧就係需要用到居住證啦，以及影相加埋回執嘅。咁呢一個影相加埋回執咧，同埋頭先 Mia 所講到個居住證嘅影相回執唔係同一個嘅，係唔可以重複去使用嘅，需要重新去影一張相啦，加埋回執。咁大概時間亦都係好快嘅，張相嘅話咧，大概10幾分鐘就可以影完噶啦。大概咧就係30幾蚊人仔嚇，就可以攞到呢一張相同埋回執噶啦。咁跟住咧，我哋就上網預約啦。咁預約嘅方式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只需要打開我哋嘅微信小程序，搜索中山雲預約，跟住再點擊到下方嘅預約，再點網上預約。喺預約嘅界面中咧，就會有部門預約啦、事項預約以及咧精準預約嘅可選擇啦。咁我哋就根據翻你所辦理嘅事項，我哋點擊部門預約，咁選擇我哋居住區域嘅一個人社局，再選擇人社社保綜合服務，就會進入到預約嘅一個時間界面啦。咁就可以根據翻你自己嘅一個日期啦，同埋時間段去預約。然之後咧，我哋再帶上我哋嘅居住證啦，以及咧影嘅相同埋回執，去到現場辦理就 OK 噶啦。咁其實辦理嘅過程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咁工作人員咧會俾一張表咧去填啦，都係一些基本嘅信息啊，例如話姓名啦、電話 number 啦，咁居住證上面嘅一個信息嘅。咁填咗之後嘅話咧，工作人員就會協同你一齊去辦理。咁辦理完嘅第3天之後咧，就會叫你喺網上繳費。咁中山嘅醫保1年嘅話嚇，成年人咧係809蚊，咁未成年嘅話咧就係578蚊1年嘅。咁醫保嘅受用範圍咧，亦都同樣地，我哋可以打開我哋嘅微信小程序，跟住咧我哋就搜索粵醫保，喺我哋權益中就可以見到報銷嘅待遇啦。咁大陸嘅醫院分為3個等級嘅，1級咧就係社區醫院
院、街道醫院、衛生服務站。第二個咧就係2級醫院嘅，分為區級啦同埋鎮區嘅一個醫院。3級醫院就係醫療服務資源比較好嘅，例如中山市嘅一個中山人民醫院啦、中山市中醫院、中山市博愛醫院。咁中山醫院嘅報銷比例咧，普通嘅門診直屬係可以報到5成嘅，如果社區醫院係報銷7成，鎮階級咧就係5成嘅。咁大家可能比較關心嘅咧就係港人北上嚟到中山退休自住嚇，咁如果係普通住院嘅話咧，1級係可以報銷到92%，2級咧係90%嘅，3級係80%。咁第3部分啦，講完中山再講一下珠海。珠海同中山嘅流程其實大差唔差嘅，同樣地嚇，如果我哋係第一次辦理嘅話咧，就要先去影相啦，咁加埋咧嗰個回執，咁我哋喺珠海預約。都係同樣地打開我哋嘅微信嚇，搜索咧小程序就係粵省市啦。咁點擊戶政治安，跟住再點擊申領居住證，咁佢咧就會有一個申請嘅步驟，按照佢上面嘅流程填好個人信息咧，選擇義務受理點，選擇我哋自己就近嘅就得噶啦嚇。咁辦理完居住證之後咧，先至可以買醫保嘅。咁預約方式同樣地都係打開我哋嘅微信嘅小程序啦，跟住我哋搜索下珠海社保嘅公眾號嚇，點擊咧社保服務。再點擊預約咧，選擇你就近住嘅區域嘅珠海市民服務中心辦理就 OK 噶啦。咁義務分類咧就選擇城鄉居民養老啦，醫保業務填好你嘅身份信息之後咧，預約好你嘅時間咧就預約成功啦。咁成功後之後咧，我哋亦都係同樣地去到現場下，亦都會有工作人員去協助你嘅流程咧，同中山係大差唔差嘅。咁記得要去影相啦，加埋回執啦，同埋咧帶埋我哋嘅身份證啦、回鄉證啦、房產證啦，就去到現場辦理就得噶啦。咁珠海嘅醫保比中山要平啲嘅，珠海嘅醫保成年人1年係530蚊，咁未成年嘅話咧就係350蚊1年嘅。咁好似珠海市3甲醫院、中大5院下、珠海市人民醫院、珠海市婦幼保健院、廣東省中醫院嘅珠海醫院，大家最關心嘅住院問題咧，1級咧94%嘅，咁2級咧就93%，3級就係92%嘅。咁第4部分啦，大家比較關心嘅問題咧，就係如果我哋喺中山或者係珠海買咗醫保，咁我哋要去深圳睇醫生，咁可唔可以報銷到呢？答案係可以嘅，只需要我哋辦理一個異地嘅備案就得啦。咁點樣辦理呢個異地備案呢？同樣地，我哋打開我哋嘅微信小程序，搜索粵醫保，咁我哋提前申請異地備案就得噶啦嚇。咁經過咗審核就 OK 噶啦。咁審核嘅時間咧，大概咧就係1到3天左右嘅一個工作日。咁審核通過之後咧，到時候喺深圳睇醫生結算嘅時候就可以用到我哋嘅中山醫保啦。咁佢嘅報銷比例咧，同我哋中山珠海買嘅醫保嘅報銷比例係一樣嘅，只要喺醫保嘅報銷範圍之內就 OK 噶啦，就可以報銷得到噶啦。好啦，咁今期Mia分享嘅港人北上如何辦理居住證啦，同埋買醫保嘅攻略下，咁就到呢度就差唔多噶啦。如果大家有任何嘅唔明白，或者係想知道更加之多詳盡嘅信息嘅話咧，就可以隨時通過上方嘅聯絡方式揾到Mia嘅，提供更多嘅幫助俾到大家啦。好啦，咁今期嘅節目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有啲客戶咧就會想2個買喺呢個位置，打通咗之後咧就變成咗6房4廳4衛，係咪好誇張？今期嘅話咧，Mia又嚟到咗我哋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嘅華潤公園4季呢度啦。咁呢一個屋苑嘅話咧，喺西區嚟講下係銷售嘅紅盤嚟嘅。咁佢整體下呢個項目係分為1期同埋2期嚟開發嘅，全部咧都係精裝嘅現樓嚟噶啦。我哋主要在售嘅咧就係2期嘅6棟樓王嘅單位啦，面積段嘅話咧就係有95個平方嘅3房啦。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 Mia。咁今期嘅話咧，Mia 又嚟到咗我哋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嘅華潤公園4季呢一度啦。咁呢一個屋苑嘅話咧，喺西區嚟講下係銷售嘅紅盤嚟嘅。咁佢嘅一個去化量咧，亦都係相當之快噶啦。咁佢整體下呢個項目係分為1期同埋2期嚟開發嘅，全部咧都係精裝嘅現樓嚟噶啦。
即買即入住啊！咁依家咧，我哋主要在售嘅咧就係2期嘅6棟樓王嘅單位啦。面積段嘅話咧就係有95個平方嘅3房啦，同埋咧仲有就係140平方嘅4房啦，同埋咧仲有2期3棟嘅115個平方嘅，但係咧3棟咧就得翻14樓噶啦，咁個樓層都係靚嘅。咁現時咧係做緊特價嘅，總價咧就170萬啦，就左左右右就可以攞低噶啦。咁依家6棟嘅話咧，亦都係有攞啲部分嘅特價單位出嚟嘅，價錢亦都係非常之筍噶啦。95個平方嘅話咧，總價就140萬起，加多1萬蚊咧就可以有一個產權車位送俾你噶啦。咁如果咧係140平方嘅話咧，總價就要大概喺225萬啦，至到255萬嘅，咁加多2萬蚊嘅話就有一個產權車位嘅。但係咧現時呢一個活動咧就係限時嘅，咩都唔知發展商幾時先至會停止啦，所以咧就先到先得。咁如果有興趣嘅嘉賓朋友嘅話咧，就可以通過上方嘅聯絡方式揾到我哋自家兄弟啦。咁就翻到嚟呢度實地嚟考察啦，以及佢一期咧仲有啲尾貨啦，得翻90個平方，就得翻2套噶啦，都係高層嘅單位嘅，總價咧就110萬左右啦，同埋咧105方嘅小量中高樓層，總價咧就係125萬左右嘅。好，咁現時我身處嘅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公園4季嘅2期大門口。咁我哋可以見到對面嘅話咧就係1期啦。咁我哋可以見到1期嘅入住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嘅。非常之多，因為佢已經係收咗樓噶啦。好，咁我哋係可以見到佢寫個兩邊一個車庫入口嘅，咁兩邊係車庫入口就已經係整好咗噶啦。包括佢呢一度嘅話咧，仲係會有一個無障礙嘅通道，咁咧就可以方便到有啲係推小朋友嘅車嘅話咧，就可以入到嚟噶啦。咁我哋會首先會經過呢個安保系統嘅測驗嘅話咧，就可以入到嚟我哋小區啦。咁入到嚟嘅話咧，我哋係可以見到佢有個好靚嘅水景啦。咁加埋咧旁邊係會有啲冬青樹啊，咁整體配落嚟嘅話咧，就顯得非常之高端啊，亦都係非常之高級嘅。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意頭啦，因為係啲水咧係從上面咁慢慢咁流落嚟啊，以水為財，財源滾滾啦。咁都祝各位觀眾朋友咧，亦都係財源滾滾來啊，係。好，咁我哋係可以見到成個小區嘅話咧，佢係抬高咗嘅，大概咧就有3米度啦。所以佢嘅戶型方面嘅採光效果或者係佢嘅一個通風，亦都係會比較之好嘅。咁所以我哋會見到大門口呢度，佢可以上樓梯或者係坐 lift 上去都係得嘅。咁呢一部 lift 嘅話咧，佢就係可以通到負1層啦，或者係上到我哋嘅花園嘅呢個1樓嘅位置。咁呢個係一個加分項嚟嘅。點解咧？因為就會方便到一啲小朋友推 BB 車嘅或者係一啲攞行李嘅朋友仔，或者係我哋嘅長者隻腳咧就唔方便行樓梯，咁就可以坐 lift 上去啦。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加分嘅項目啦。係啦，咁依家咧要上去我哋嘅花園，咁我哋轉頭再見啦。好啦，咁依家咧我哋就上到公園4季花園嘅1樓架空層嘅呢一個位置啦。本身咧就想帶各位觀眾行下佢嘅花園嘅，但係咧呢幾日廣東嘅天氣咧就時不時就落大雨，咁依家咧就落咗大雨就唔方便行啦。咁所以咧我哋會以一些航拍或者係空鏡嘅方式俾大家睇睇嘅。咁其實咧我哋係可以見到佢嘅園林咧係採用咗新加坡式嘅一個設計嘅。咁我哋嘅屋苑咧從開館到依家嚟講嘅話咧都有幾年嘅時間㗎啦，一直都係保持咗非常之乾淨嘅企理嘅。咁我哋從門口從門口呢度入嚟嘅話咧，佢兩邊係會有一個水池位啦，同埋咧嗰啲綠化做得真係好好嘅，非常之靚仔啦。所以呢個公園4季就真係好似佢個名咁啦，我哋落樓咧就好似行緊公園嘅嗰種 feel 嘅。咁而且我哋可以話呢個屋苑係入則寧靜，出則繁華嘅。佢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周邊嘅配套亦都係相當之成熟㗎啦。從屋苑步行幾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中旅彩虹嘅商業街啦。咁成一條商業街嘅話咧，亦都係全部都係開晒㗎啦，全部成熟晒㗎啦，有各式各樣嘅餐飲同埋大型嘅生活超市嘅。咁之前Mia都有影過中旅彩虹商業街嘅一個視頻嘅，咁到時嘅話咧都可以叫我哋攝影師姐姐就將呢條視頻擺俾大家睇下。同時咧，我哋喺中旅彩虹嗰度仲有我哋嘅永東巴士啦，咁每1個鐘咧就會有班車次嘅，直至咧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10幾個站點咁多嘅喎。咁我哋從屋苑呢度步行過去大概都係5-6分鐘就 OK 啦，就可以到嗰度啦。同埋咧，我哋嘅呢度嘅一個醫療配套咧，亦都係步行5分鐘就可以去到中山西區嘅中醫院啦。咁係中西合璧嘅一個3甲醫院嚟嘅。同時咧，佢係可以使用我哋嘅一個香港長者醫療券嘅。而且我哋屋苑對面咧，仲有我哋嘅彩虹濕地公園，亦即係喺中醫院隔離嘅。咁喺西區嚟講嘅話咧，呢個公園嘅佔地面積係非常之大嘅。如果中意晨運或者係跑步散步嘅朋友仔嘅話咧，就可以行路過去就 OK 啦。所以呢個屋苑可以話佢嘅一個生
生活配套啦、醫療啦、交通配套啦，都係步行就可以實現得到噶啦。OK， 咁接落嚟嘅話咧，就事不宜遲啦，我哋想去佢嘅示範單位睇睇。而家咧，我哋就到咗6棟樓王嘅架空層呢度，然之後咧，我就發現咧6棟嘅樓王架空層比其他棟數嘅架空層嘅範圍所會大好多啊！嗱，首先我哋入嚟會見到呢個地方咧，佢係會有時我哋睇書啊坐就可以坐喺呢個位置啦。咁跟住呢邊仲有個會客廳都好大嘅，係啦。咁呢邊仲會有嘅喎，係即係平時我哋約上我哋3、5知己喺呢度飲下咖啡啊，都好唔錯啊！呢邊都仲會有啦，咁仲有個好處咧，佢係架空層嚟嘅，咁咧係有嘢遮住啦，就唔驚話落雨，朋友想過嚟呢度玩啦，都冇地方去啊。包括小朋友鄰居嘅小朋友都可以喺呢個地方玩，寫作業啊都 OK 嘅。好，咁我哋而家就上示範單位，轉頭再見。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呢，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好啦，咁現時咧就上到佢6棟2樓嘅示範單位啦，係我哋可以見到佢嘅一個係2梯4房嘅一個分佈嘅。咁我哋帶大家睇下佢嘅公區先。咁呢兩隻嘅話咧就係大面積嘅140個平方嘅4房。咁呢兩邊嘅話咧都係一個單邊嘅位置嚟嘅。OK， 咁其實6棟嘅話咧就比較簡單啲，得2個面積段啦，就一個93同埋咧140嘅。咁呢兩邊就140啦。咁我身後呢兩個嘅話咧就係93個平方嘅3房2廳2衛嘅。係啦，咁呢兩邊嘅話咧，其實都係一樣係一個鏡像嘅，即係呢兩個戶型，如果俾我揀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會揀呢一邊啦，因為咧佢呢度係有一個走廊位，係嗱呢個位置嘅話咧喺內裏呢邊啦，你係其實咧。正常嚟講係唔可以自己私有用嘅，但係咧我哋只需要係可以擺啲可移動嘅，比如話細路仔嘅單車啦，或者係可移動嘅呢啲拖鞋啊，咁就唔塞到呢啲通道，就其實都可以用，物管都唔會理你嘅。所以話咧我哋會揀呢一隻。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兩個戶型嘅話咧，其實中間呢一個承重牆佢係可以打通嘅。係，就好誇張係咪？即係如果係有啲客戶咧，就會想2個買喺呢個位置打通咗之後咧，就變成咗6房4廳4衛，係咪好誇張？係，好，咁我哋先入嚟睇睇。咁我哋睇嘅呢一間嘅話咧，全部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首先會見到佢嘅門嘅話咧，就係採用咗呢一種係應該係鋼鋁嘅，都幾厚，就唔係嗰啲實木門。同樣地，佢係搭配咗我哋嘅密碼指紋鎖俾到我哋嘅。咁門對住嚟呢個位置咧，就會有個凹位啦。佢就大概咧就應該係有1米左右有嘅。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就可以做一個到頂嘅鞋櫃啦。咁平時啊擺啲鞋啊、擺啲雜物喺上面咧就 OK 嘅。好，咁就延伸嘅部分嘅話咧，就係餐客廳一體嘅設計啦，亦即係傳統嘅豎廳。咁佢廳嘅開間咧，同埋客廳嘅面寬咧係一樣嘅，都係有3.2米左右有嘅。咁我哋見到嘅呢個餐廳嘅部分嘅話咧，我哋係可以擺得到6個人位啦，同埋咧圓台啊或者係方台都冇問題。同時都可以喺呢個位置或者喺呢個位置做翻個餐邊櫃俾我哋擺啲咖啡啊或者紅酒咁樣都冇問題嘅。好，我哋入到嚟呢個廚房位置嘅話咧，廚房嘅交標首先佢係有個玻璃嘅趟門嘅。咁其實我哋有去行過1期同埋2期嘅，2期嘅交標咧肯定就比1期做咗個升級嘅。咁喺廚房嘅話咧係採用咗 U 字型嘅，咁呢個空間係同時可以容得2個人喺呢度洗切炒下都係冇問題㗎啦。咁佢嘅一個廚房嘅3件套係用咗老闆牌子嘅，交付俾到我哋啦，亦都係一個1線嘅品牌嘅，同埋咧上下嘅櫥櫃都係有啦，同埋超大 size 嘅星盤同埋可伸縮嘅水龍頭啦，而且佢係有埋明倉嘅。咁呢度亦都係睇翻我哋園林嘅部分嘅。咁熱水器咧，到時我哋就擺喺呢個位置啦。咁佢呢個廚房咧，可能就只能夠擺到落單開門嘅一個雪櫃位置，就擺唔到雙開門㗎啦。但係咧93方擺單開門嘅話咧，其實都係夠㗎啦。咁客廳部分嘅交付標準咧係採用咗80×80嘅瓷磚淺灰色調嘅，咁我都係比較中意淺灰色調嘅，同埋咧白色嘅乳膠漆啦，上方嘅一個氛圍燈啊，同埋我哋嘅中央冷氣，佢係採用咗國內嘅品牌啦，海爾呢個品牌嘅，咁亦都係3匹，都係夠晒用㗎啦呢個客廳。咁我哋行到嚟露台嘅部分，我真係有驚喜到，因為頭先我上到嚟，我以為咧93方可能個廳唔係個露台可能只能到呢個位置，但我冇諗到佢係咁長嘅。
有成5米喎，5米真係好少，好難得。正常嚟講嘅話，你要去到101方或者102方先至會有超長嘅露台，甚至有啲都係冇嘅喎。佢係連通到另外一間房嘅。咁我哋先嚟睇睇呢個朝向景觀，佢係朝翻南向嘅，咁係望翻我哋園林嘅景觀嘅。咁呢度係2樓啦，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大門口嚟嘅。係咁，如果我哋係選擇高層嘅情況之下嘅話咧，就會見到即係個步行街個中嘅彩虹嗰邊嘅，係啊。咁其實南向嘅咧都係呢個方位係比較正嘅，而且咧華潤嘅話咧係睇翻我哋園林，主要係睇園林嘅，因為佢園林係做得比較之好嘅，綠化都係 OK 嘅，而且咧佢係新加坡式嘅一個園林設計啊嘛。